其實你當然頭先講啦，因為一開始因為你可能一定 rely on 電子音樂啦，但係其實你後尾都好 involve， 跟住亦都好多好嘢喎。可唔可以講下呢方面嘅經驗啊？點解會即係儲咗咁多好嘢啦？同埋點解會中意呢啲嘢咧？點解啊？我諗下先。我開始儲嘅時候咧，其實好細個已經中意啦。但係中意 synthesizer， 中意電子音樂，電子音樂即係頭先講話，因為有大一派開始咁啊。咁但係我開始真係做嘢嘅時候咧，其實就已經係 digital 嘅年代嚟噶嘛，即係已經係用電腦，就算係 synthesizer 都係要有 multi timbre 啊，成嗰啲嘢噶嘛，就唔係放棄咗啲 analog 㗎嘛。睇呢啲冇人要噶嘛。嗰陣時我啱啱讀書嘅時候，唔係啱做嘢嘅時候，咁我初初都係嘅，初初都係追求啲 digital 嗰啲鬥多 multi timbre 啊，鬥多 tracks 啊嗰啲咁嘅嘢。咁但係好似做咗一陣嘢之後啦，就覺得原來其實咁後尾即係啲 digital 開始即係用得多啦，咁就諗翻其實我嗰陣時係中意呢啲嘢嘅喎，咦買翻部嚟玩下都好喎，即係呢啲你意思中意翻啲舊聲？係呢啲舊嘅聲，係即係譬如我諗翻起我以前中意嗰啲電子音樂係呢啲 synthesizer 做出嚟嘅喎。可唔可以不如買翻啲嚟玩下咧？咁當然對於我哋可能早啦，咁就大概知道個分別啦。但係你可唔可以好簡單用一個好 layman 角度，個分別喺邊咧？真係我覺得當然最基本就係個聲啦，個聲就係大家最容易講就係 warm 啲啊。咁有啲即係 analog 嘅嘢，即係 analog 嘅嘢 digital 係扮唔到啊。咁尤其是初嘅 digital 啦，咁係扮唔到啦。咁另外我覺得另一樣嘢咧就係嗰個 controlling methodology。點樣即時嘅 control？ 咁 analog 嘅嘢係最 hands on 嘅，其實最容易俾你做到呢件事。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因為個粒掣就喺你面前，一扭就變啦。呢個咧，亦都係我後期開始點樣咁鑽研嘅嘢，就係話我覺得呢一個 synthesizer 尤其是呢啲 analog 嘅嘢咧，嗰個 design 嗰個 physical 嘅 design 係 actually 同你個 musician 咧係 interact 緊嘅。呢個就係點解個 VCO 喺度，點解個 filter 喺度，唔知點解啦。但係佢咁樣喺度嘅時候咧，佢會令到你扭呢個 filter 控制嗰個聲咧，係同喺呢度咧係有唔同嘅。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咁佢呢一種 interaction，我覺得好有趣，即係嗰個物件係同你個人喺度 interact 緊，而嗰個 interact 嗰個途徑就係個聲音。咁我呢樣嘢好得意啊！即係佢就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死物嚟嘅，對於我嚟講佢係一個即係同你 interact 緊、表演緊一樣嘢嚟嘅，有一種互動嘅可能性。咁我就係啦，冇錯。咁我就好開始就好沉迷啦。其實咁我記得我買翻係買 SH 101開始嘅。我首先不如買翻部啦。我仲記得好似係同 Timmy 買嘅都係 Timmy， 唔係 Timmy， 我唔知係咪佢嘅啦。所以佢就幫我揾咗一部啦。咁買翻一部開始。由開始嗰部開始咧，就一路開始買翻啦，買翻好多。Roland 嘅 SH101，亦都係我第一部 synthesizer。係咩？我同阿 Timmy 夾錢買。OK， 又係同 Timmy 有關。係啊，一人我記得嗰陣1000蚊，一人500蚊喺 Music Week 廣告。咁一部灰色嘅，因為最多係灰色㗎啦。咁同埋如果冇記錯係有一個叫司徒再發嘅人賣俾我哋嘅。哇，咁都記得哇！佢有對你聽過呢個人未啊？冇聽過。佢有隊樂隊㗎。冇聽過。係咪叫 Emotion 咧？好似叫 Emotion 啊。咁佢係一個。寫嘢同埋好似同 fashion 都有關，咁我唔識佢嘅，淨係買嘢咁樣喺個唔知邊個碼頭咁樣見面咁就，但係坦白講，我當時買完唔識用，唔知點用，個 sequence 得100個 step，咁變咗其實都幾失望嘅，因為嗰陣我哋想 program CU 嘛，program 咦又唔夠添，唔夠嘅點解？大鑊又唔識得，即係佢轉 key 嘅，其實轉 key 你就可以將一條 line。去無限咁伸延啊嘛，咁你又唔識呢啲嘢，即係就變咗即係幾浪費咯，唔識用，後尾賣咗咯。咁但係你玩101嗰個經驗係，即係你好清楚呢部嘢，去特登買翻嚟嘅，定係還是都唔知嘅，摸下。唔係咁知㗎啦，因為嗰陣時已經即係做咗一輪編曲㗎啦，其實，因為開始有啲錢啦，咁啊可以有閒錢買下呢啲嘢啦咁就知㗎啦，因為就知道佢就用好多人用去做 bass 啦，咁有多人孭即係尤其是孭住佢咁樣好型咁樣啦，咁就從佢個 bass 開始咯，咁就但係開始就係買咗佢之後咧就覺得
日本琴都係爭啲 bass 真係唔夠咁啊，唔夠咁唔夠係咯，都唔大肥嘅咁係啦，唔係嗰啲嘢，我中意啲硬身啲嘅聲啊，即係肥大，即係 aggressive 啲嘅聲。咁跟住就開始，我唔記得咗，跟住就開始買咩咧？跟住就開始即係無底深潭咁一路買，一路揾啦，一路買啦，係。哇！咁一陣間我哋可以 go through 下你呢個 collection 啦。雖然我知道已經係少咗好多嘢，少好多啦，起碼少一半。能夠留到喺度嘅應該都係好有價值嘅。都係，我哋一陣間分享下。喂，咁你第一部係 101，咁有得着，亦都有少少失望啦嚇，可以話。咁我完全 share 嘅，因為我都有。你第一部買咩色啊？101記唔記得？唔係呢部咯，我第一部買灰色嘅其實。哦。咁咧就都幾貴，因為好新淨嘅。咁啊，二手嘅。二手得二手啦，當時啦，因為其實嗰陣已經係90年代啦嘛。唔止啦，過2000年㗎啦，已經係買翻嘅啫。咁樣你哇，咁都好之後先買。好之後2000年㗎啦，過咗2000年㗎啦。咁啊，後尾就係覺得灰色唔靚，跟住我啱有個朋友咧做嗰啲先力，即係舞台嗰啲。喂，咁你幫我整個第二啲色啦，跟住所以而家部琴係橙色嘅。喂，咁啊101，咁點啊？跟住呢個氹點樣踩？你話踩咗落去喎？我嗰陣時係我已經唔記得咗我即係跟住係買邊啲㗎啦。其實我跟住就我印象之中啊，有啲唔喺度嗰啲就係，譬如我買咗一部 Arp 嘅 Odyssey，我好中意嘅嗰部嘢。記得係咩年代咩？金色啊定係黑色嘅？黑色嚇，黑色。黑色 Odyssey 因為有3代㗎嘛。黑色係第3代嘛？你係黑色係嗰個啲字係咩色？彩色嘅。彩色嘅。哦，最尾嗰代啦。嗰個最尾代第3代啊嘛，係啦。跟住撳個 pitch bend 係撳掣㗎嘛。白色掣㗎嘛。唔係，好似擰㗎係嘛？哦，擰嘅都係前少少。擰嘅係。好似未去到第3代。咁我好中意嗰部㗎，嗰部嘢可以提一提嘅就係但係賣咗啦。嗰部嘢我要嚟整咗明哥嘅一隻歌嘅攞命舞，大家你可以聽下攞命舞中間個 solo 咧，我覺得好勁嘅嗰段 solo 係我唔記得，好似係 midi 乜都有嘅，應該係即係傾巢而出嘅啦，應該係。咁又剪又 midi 又彈又擰又成咁樣嘅，咁樣總之就係搞好多嘢出嚟嘅啦。咁啊嗰個我係最 proud of 嘅嗰個係好難整嘅，我覺得嗰個同埋整嗰個效果出嚟好好啊！嗱，其實我不過我都係傾向成日買嘢嗰啲人嚟嘅，因為我唔係真係好玩家嚟嘅，唔係好好儲，即係唔係好想太多嘢嘅 keep。咁就因為有部2600咯，嗰陣時因為有部2600。你嘅身後呢部，好似陣間我哋再介紹。好似唔使啦，唔使2部啦，咁咪賣咗佢咯，係。哦，因為2600都係 Up 啦，2600就係佢嘅大哥大啦，冇錯，係咪？咁可能有啲人知道，有啲人唔知。咁依家我哋可以深究下。哦，所以後尾就買部2600。係啦。喂，但係你買嗰啲年代係呢啲琴好貴啊，都開始有人追㗎咯喎。貴啊，好貴。要 bid 㗎喎。係啊，要 bid 㗎，係啊。咁你記唔記得部 Odyssey 係邊度嚟嘅？美國啊定日本啊 ？Odyssey 係美國。美國。有個佢好似係都幾出名，專係即係整好啲嘢，跟住賣俾人嘅人嚟嘅。我唔記得咗佢咩名啦已經。咁係美國，佢話總之佢賣嗰陣時候好出名，即係好囂嘅就話冇人喺我嘅手中買到啲壞嘅琴嘅，你放心啦咁樣係啊。咁好啊。咁好啦，咁啊係咯。都幾緊要㗎，因為呢啲老人家嚟㗎嘛。緊有啲即係內傷啊，或者啲暗病啊。其實有時最令人頭痛就買翻嚟買咗部壞地啲琴。係啦，最壞地嘅話死啊！係啊，又賣唔晒，你好唔舒服㗎嘛。因為你完全冇聲，你知道啊，唉算啦，完全明白啊。因為頭先傾偈，你係會半夜校鬧鐘 beat 嘅。係啊，我最癲嗰啲時候係嗰陣時就即係都係啱即係上網年代。啲 eBay 係要即跟時間㗎嘛，咁就夜晚美國時間啊嘛要，咁靠校鬧鐘夜晚起身 beat 琴㗎。即係臨 close 就 beat 臨 close 就 beat 係啊，哇，好癲嘅嗰陣時真係。其實好似賭徒咁嘅喎。係啊，好沉迷得好緊要嗰陣時。但係就好 high 嘅。好 high，好開心。咁同埋都唔係 beat 啲，即係覺得，咁我又唔係 beat 啲，即係。幾萬都唔係啦，即係可能買邊啲幾千蚊嘅嘢，即係個價錢唔係最重要。唔係最重要，但係好難嗰陣時覺得好難得到，同埋好恨咁樣。
同埋有時你見到部，即係完全明白啊！有時嗰啲琴，就算佢係即係都叫做有或者價錢好，但係未必個 quality 好啊。係啊，係嘛？同埋有時冇咁靚仔啊。冇錯。咁有時你買翻嚟，即係錢已經唔係最重要啦。冇錯。嗰件嘢本身，哇，好靚仔喎。係啊，靚係當然係啦，係啊。咁啊好開心㗎嘛。絕對係。咁你有冇嗱？你有咁多部琴啊？你如果要而家問你，雖然頭先提過，你最中意邊部咧？最中意啊！呢部啦，一定係呢部啦。一擰轉面你就 Synthie AKS 係啦，呢部係最中意嘅。哇！呢部好可惜，我就喺佢仲 afford 到嘅時候，我冇買到。但係呢部可唔可以簡單講下？呢部啊，呢部我認識嗱，呢部就係一個 modular 嘅 synthesizer 啦。咁佢個 modular 嘅方式就真係好有趣，最有趣嘅就係用呢啲編嚟到做 modulation 係 matrix 嚟到 modulation 嘅。咁啊，即係你由個 oscillator 去邊，咁你就插個 matrix 喺個中間，咁就得㗎啦。係啦，嗱我補充下，好多時嗰啲所謂modular 係用線插啊嘛，咁佢就幫你後面其實 wire 咗，咁你就喺唔同嘅點樣插支釘落去咧，佢就駁咗佢啦。咁以前呢個做法好聰明喎，好嘅，好聰明。因為就依家都係搞到全部係線喎，冇錯。同埋你可以容易啲去 visualize，即係睇到冇錯嗰個駁法係點樣樣，同埋甚至乎而家方便點樣影張相係咪？咁你記咗個 patch 啦。冇錯。因為呢啲全部冇 program，全 analog。係。喂，呢部琴好貴喎。好貴啊！好貴啊！我嗰陣時我好恨啦，恨得好緊要嘅。我記憶之中咧，我最初咧有機會買到咧，就係英國有一間嘢叫咩名唔記得咗添啦。總之應該有間鋪啦，佢係專賣啲二手嘢嘅。咁我就即係 reserve 咗，我話我如果你有我要買啊咁。咁嗰陣時咧就啱 Internet 年代。咁我好似咧話要買，跟住佢真係有貨。咁咧跟住咧我就去咗旅行。跟住就覆唔到個 email，跟住我翻到嚟咧，佢已經賣咗啦，哇！咁啊好可惜啦，咁啊抌晒心咁啦。跟住第二次有一次機會，我呢部喺邊度買？我已經唔記得咗我呢部喺邊度買其實。總之我呢部咧買翻嚟咧幾多錢我唔記得錢我唔記得啦其實。我諗嗰陣時買5-6萬嗰啲啦，5-6萬啦係啦應該。而家我諗呢一個過10啦。即係有分鐘好 condition 嘅10幾20萬啦，我見過啲更貴添。係啦，咁5-6萬啦，咁啊買翻嚟，哇咁啊見我買啦，嗱聲買，咁搞好耐啦，咁卒之買到啦，好開心啦！買咗翻嚟咧個 envelope 有少少事，哇咁啊喺度即係喺度點床點隻啦，跟住咧佢呢部嘢咧最好就係間廠仲喺度噶嘛，依家仲喺度嘛，嗰個即係經營嗰間廠嗰個人咧叫 Robert Wood 嘛，係咪過身好似唔記得咗啦，好似係過身。總之 Robert Wood，咁我就 email 俾佢，我買咗呢部嘢啊，我個 envelope 有少少事，佢咧就即刻打電話同我溝通，喂你話俾我聽有事係嘛？佢即刻同我喺度 check 啊，你試下你個 matrix 點樣整一整先。你俾我聽下係依家係咩聲咁啊！即刻喺個電話度，咁正嗰陣時仲未有咩 WhatsApp 嗰啲嘢噶嘛，真係長途電話嚟噶嘛，咁啊即刻喺度搞㗎。係喎，你個 envelope 有事喎，你寄俾我幫你整咁。哦，咁好啊！寄俾我，咁你就由香港寄翻去英國。咁啊，但係佢就好勁啊講啊！嗱，但係咧你依家寄俾我整，但係咧我之前咧仲有2部係排緊隊。一部咧就 Chemical Brothers 嘅，一部 Radiohead 嘅。咁你第三啊，等佢整埋嗰2部先，我先幫你整喎。好，跟佢哋 OK 嘅咁啊好過癮啊咁啊！但都等咗好耐，等咗成。呢件事未聽過喎。等咗半年啦。你唔好意思呢一個咁嘅經歷啊。係。因為我都同阿周啟生阿新哥傾過偈，咁佢話以前買機咧就打電話去咧，係有 Robert Moog自己聽翻電話喎。OK。嚇，即係佢哋，即係你都係曾經經歷過咧咁樣，同嗰個老細，跟住又好即係好直接、好殷勤咁同你去 serve 啊。喂，咁係後尾點啊？就寄翻去啦。寄翻去啦，咁啊寄翻去咧，咁就順便做 modification 咯。所以呢個咧加咗個升嘅 VCF。
oscillator 升係啦，我都升啦，呢啲都係加嘅，係啦，升 depth 啦，係啦，呢個係啦，加咗個 filter 嘅18同24啦，24個reverb 啦，又加咗啦，個 mix 啦，同埋呢啲 inverter 啦，咁樣係啊，咁正啊，係啊，即係呢啲佢就可以幫你再佢就話摸落去。咁我就諗住，喂，橫掂都寄去啦，咁睇下有咩可以摸啦。咁佢嗰陣時有個表嘅，俾你剔嘅，就係邊啲就幾多錢，邊啲係幾多錢，咁咪剔一紮嘢，咁就俾佢摸埋啦。哇，係啊，喂，咁整埋呢部機而家咪好值錢？都可能係㗎。唔係啦，第一你買翻嚟已經6萬，第二你仲要越洋，同埋呢部嘢係再 mod 勁好 quality，係冇事嘅，長期都。你係都係2000年，即係成20年前有冇啊？10幾年前買翻嚟啊？係啊，有2000年之後。咁跟住整完就真係到而家都冇咩事，冇事添啊！冇事。哇，咁個好 quality，因為咧我就好遺憾就冇擁有過即係 EMS 任何產品啦。但係我有一次即係痕痕地走咗去，即係而家你知我住倫敦啦，咁就去咗 Goldsmith 嗰度上咗一個 synthesizer 嘅堂。係咩？係啊，好開心。咁搞笑。係因為原來學校開讀嘅。咁啊，當然冇你 APA 咁開心啦。但我就讀一個即係 synthesizer course。咁入面有幾部 synth 喎。仲要係有再早期啲嗰啲。咁啊喺嗰度玩咯，覺得哇，原來啲聲係古靈精怪嘅。係。但係好厚咯。係。好厚，因為有好多可以好癲，無可取替嘅佢嘅聲，佢嘅聲係乜嘢都你都阻唔到嘅，其實，即係佢一出咧，佢就出㗎啦，佢要幾時出都係佢出㗎，其實，好勁啊個 frequency 啊！仲要如果有機會聽呢啲琴嗰啲即係朋友啦，留意下，佢唔係淨係行或者大聲咁簡單，佢係好多質感，入面聲入面有好多嘢發生緊，係啊。係咁呢啲就可能係 analog 嘅一啲 beauty 咯。冇錯，絕對係。即係好似你聽一個人唱歌 solo 都好靚，但係你一個 choir 成班人唱嗰陣係有一種震撼力。我諗 analog 就有呢啲嘢咯。同埋佢Sean Michelshire 都講啦，其實你今日整到呢個聲咧，你聽日同一個 setting 咧係另一個聲嚟。你永遠冇可能重複翻，即係你之前話諗住整嗰個聲嘅。其實佢從來都係可能。溫度啦，係嘛？跟住濕度啦，係啦，同埋嗰個 component 入面咁多 component，佢始終有時有啲即係 fluctuation。冇錯，唔 stable。但係呢啲唔 stable，我覺得係最有趣，就係有趣嘅地方。就係最有趣。你講出呢個 analog 嘅味道喺邊？所以點解好多時啲人話喂，你仲其實even新哥都有同我講㗎，佢話我唔玩啲即係老女人㗎啦咁樣即係大概咁嘅意思。佢意思就係呢啲係老啦，咁但係老有味道啊嘛，係嘛？老有老嘅一啲。佢嘅老係風騷，係好新㗎嘛，其實係，即係你嘅啲新都係學佢唔到啊。喂，頭先你講到一樣嘢好有趣嘅，你話其實連嗰個 knobs 嘅擺位咧，都 somehow 係有啲意思喺度。係咪由呢部機體驗到嘅咧？呢個係最體驗到嘅，係啊！呢部係最體驗，所以我係好中意呢部嘢，就係因為佢其實成個 presentation 啦，成個 physical 嘅 design 啦，都係喺度同你即係佢某程度上控制緊你點樣去到 interact with 佢嘅，其實。咁哇！呢個係好有趣，即係咪就同人夾 band 一樣咯？其實即係你彈開咩，我彈開咩咁。其實就係一樣嘅嘢嚟嘅，對於我嚟講。咁而你喺機器度產生一樣咁嘅關係咧，我覺得好有趣。你係由即係摸下發現啦，定還是頭先你都講啦？以前有機會揾阿 Timmy 又好，自己買啲書睇，即係呢個經驗係你點得翻嚟？同佢 interact 呢個經驗。呢個經驗啊，我諗係我即係重拾翻對於 synthesizer 嘅熱情，即係開始追翻佢，開始買翻佢。嗰陣時開始嘅我覺得係嗰陣時開始嘅。即係你都鑽研好多sound design 嘅。嗰陣時咧，sound design 係有即係主要係用嚟做音樂啦。我亦都因為咁咧，其實開始對於個 interface design 好有趣嘅。所以 that's why 有今日嘅我嘅，即係或者我即係依家做緊嘅嘢，其實係某程度上同呢啲係好有關係。因為其實我因為咁沉迷呢啲嘢啦，咁所以咧就開始對於真係 technology 嘅嘢好有趣。其實你都係啦，即係開始即係沉迷嗰啲點樣整嗰啲 synthesizer 啦。我就調轉，我就唔係喺入面嗰度鑽研，我就喺出邊嗰度鑽研，就係呢一個 architect 呢一個 physical 嘅 design 同一個 musician 同一個表演者嘅關係。
咁所以咧 that's why 我依家就做好多嘢咧，就做啲 media art 啊，做啲表演嘅嘢，都係某程度上係來自呢一個咁樣嘅 concept。其實呢因為譬如我哋實知啦，即係我哋好中意睇人哋玩呢啲噶嘛，好好睇噶嘛，咁喺度掹線啊、插線啊、擰啊，即係好沉迷噶嘛。即係某程度上我喺度諗點解我會咁沉迷咧？我中意佢啲咩嘢咧？就係呢一種 interaction 啦，呢一種 gesture 啦，呢一種同音樂嘅關係啦，呢啲嘢係我覺得喺一個表演度係好好睇嘅嚇，最吸引人嘅地方。即係所以你想將呢一個經驗呈現俾啲 audience。冇錯，將呢一樣嘢發大又好，將佢 develop 又好，就變成一個即係 art 嘅一個方向嚇，或者一個 art 嘅一個呈現方法，係啊。喂，正！我呢樣嘢真係嗱，而家咧我諗你都知嗱，你唯一唔係我或者我未見到啦，就係而家好興有少少有 module 啦，有 Euro Rap 喎。而家就可能經過呢都係呢10年內到啦，就好多人開始轉型開始啦，冇錯，係咪啊？即係玩下究竟我點樣去 mix and match 啊？點樣去做實驗音樂，或者可能個 interface 點樣 dominate 你嗰個即係做法。喂，但係咁講啊，頭先亦都係同一樣嘢。咁唔係好多人有機會掂到啲舊機。咁可能佢一開始就係玩緊啲新機，一開始就見到人點玩，甚至乎你上 YouTube 啦嚇，或者 IG whatever，都係好似頭先你咁講，睇下人哋做緊乜，點樣駁啲線，駁完啲線點樣去 manipulate，係嘛？咁而家一開始有啲人即係對呢樣有興趣啦。但係當然呢個係一個好 niche 嘅嘢，係咪？咁但係你而家做緊嘢唔止喎，其實你可能係咪 target 緊一啲甚至乎唔係淨係，起碼第一唔係一定玩電子音樂嘅人，係嘛？你已經將佢變成個 art form，咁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呢排做緊嘅呢一啲咁嘅 performance 係，即係個諗法啊，或者你嗰個即係目的係點樣樣咧？嗱，其實我呢10年8年咧，即係都係個方向都係唔係只係音樂嘅，都真係音樂嗰個比重都真係其中一個部分嘅啫。其實咁我就其實因為呢啲 synthesizer 開始對於呢一啲technology 嘅嘢好有興趣。除咗聲音嘅 technology 咧，就係點樣去到呈現一個表演啊呢啲咁嘅 technology， 所以係包括埋 visual 啦，用啲咩工具啦，用啲咩 media 啦，呢一啲嘢，呢啲所有嘅嘢咧都係我其實呢10年8年做咗最多嘅嘢，就點即係我哋即係統稱叫做一種 media art 嘅 form 啦。咁就係點樣用一啲科技啊，用啲唔同嘅電腦嘅 programming 啊、interaction 啊，去到呈現一啲聲音或者呈現一個表演咁。咁所以其實如果要講 specific 啲，譬如有我早期咧，淨係做好多譬如呢啲啦係咯，即係會自己整啲 interface 啦，自己整啲 controller 啦，覺得咁樣嘅呈現方式，咁樣嘅控制方法好有趣喎。咁除咗佢表演嘅時候好有趣之外，其實佢某程度上都係喺度令到你產生緊啲唔同嘅聲音嘅方法嚟嘅喎。咁即係可以整一啲即係類似樂器嘅嘢啦。咁後尾就越發越大，就由樂器變成一個裝置啊，變成一個舞台啊，變成一個表演嘅方式啊。咁呢啲嘢係我即係呢10年8年成日會做嘅。咁我啲作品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借助住一啲 media 啦，去到呈現一啲我覺得呢個時代好有關係嘅嘢咁。咁我就想即係借助住 game 呢一個 media 去到呈現一個呢個亂世呢個時代嘅一啲即係有趣啊、荒謬啊、奇怪啊嘅嘢咁樣咯。呢個咧係 custom made 嘅，我記得我同2位台灣嘅後生嘅 engineer 合作嘅，咁就嗰個 layout 就我 design 啦。咁啊即係我其實我 request 唔係叫，但係我 request 叫佢哋做一件咁樣嘅事啦。咁就嗰陣時咧係特登為一個 show， 係我同阿蔡明亮嘅一個 show， 咁就喺台灣演。咁我每一次基本上我每一次嗰啲 show 咧，都嗰陣時就每一次都要嘗試整一件新嘅樂器。咁呢個 show 就呢舊嘢就係為咗嗰個 show 噶啦。咁就其實簡單講就係有8 set 嘢。我好中意呢個好似舊式電話咁樣嘅 layout 啦。咁其實下面嗰個 loop 咧係嗰啲夾萬嗰啲 loop 嚟嘅。咁我哋就揾咗呢啲咁嘅嘢，覺得咁樣轉好正喎，咁樣可以 infinite 咁樣轉。咁我就嗌嚟 control 嗰啲 oscillator frequency 一路咁上咁又有粒掣同埋有粒
嗰啲emergency button 啊嗰啲撳落去咁樣就 trigger 啲聲咁。我覺得咁樣有唔同嘅形式去到玩音樂咁，佢自然就 control 就提供到一個表演嘅 gesture 俾你喎，咁幾有趣。咁呢啲嘅真係直情係一向我想做嘅嘢。主角 EMS 呢部真係我諗好多人即係見都未見過添，係嘛？就算見到可能係喺相啦。仲有呢個㗎，仲有個 sequencer 㗎，係啊。佢係成個 suitcase 咁樣㗎嘛，咁樣 suitcase 咁樣。咁呢個係個 sequencer 特別個 keyboard 咯。哇 Synthi 啊，呢部真係冇錯。咁呢個就係可以彈嘅，呢個可以彈㗎，同埋個跟住駁條 cable 啦，咁就可以駁都冇駁啦而家。哇！呢部嘢而家頭先所講啦，買翻嚟都好幾萬啦，而家就好幾十萬嘅。而家係啊，仲要你揾到啊？揾到 quality 好真係一定過10㗎啦。佢係一個 semi modular 啦，咁就未插嘢佢都有聲嘅應該。咁但係就再提供埋咧，就可以有好多patchable 嘅方法咧，俾你去到改佢啲聲嘅咁啊，所以亦都係有好多好似 modular 咁可以插線㗎啦咁。通常都係用佢做 lead 嘅聲嘅，因為佢比較尖啲同硬啲，同埋我勁中意佢個 reverb 咯，其實個 spring reverb 係不得了。係因為佢真係用彈弓。真係彈弓，我真係即係你就咁揼落去都已經有聲嗰啲咧。係啊，好似以前嗰啲吉他 M 咧，你搬佢嗰陣無端彈嗰聲，其實佢有條彈弓喺度。好中意啊，好中意個 reverb。咁你頭先講過有部橙色嘅101喎，橙色101係呢部啦。啊，呢部啦，橙色101，咁就靚仔喎。咦有啲似紅色嗰部啊，係啊，佢就依家橙可能即係耐咗啦，就已經有少少紅紅地。但係其實我最初叫我頭先講啦，就係我個朋友幫我整㗎啦。咁佢即係唔係幾完美嘅，譬如呢個應該有個 S101嗰啲就整唔到啦。呢又咁佢都盡力地幫我整翻嗰啲字出嚟嘅。嗰啲字係用翻啲絲網咁同你整翻啊？我都唔知佢係用咩整，可能佢噴完之後抹翻，挑翻佢出嚟，應該係人手即係原本嗰隻色。冇錯，係啊。通常都係用佢做 lead 嘅聲嘅，因為佢比較尖啲同硬啲，同埋我勁中意佢個 reverb 咯，其實個 spring reverb 係不得了。係因為佢真係用彈弓。真係彈弓，我真係即係你就咁揼落去都已經有聲嗰啲咧。係啊，好似以前嗰啲吉他 M 咧，你搬佢嗰陣無端彈嗰聲，其實佢有條彈弓喺度。好中意啊，好中意個 reverb。而我哋睇下啲咩好嘢啊！我頭先好似見到一部我非常中意嘅遊戲，就係 Mini Moog 啦。7幾年嘅呢個，咁就有 modification 嘅，有 MIDI 嘅嚇。我當然係second hand買啦。咁就你見到有啲 lock 嗰啲蓋都冇咗。我見到你 mark 晒啲位，係咪曾經表演嗰陣用定係？唔係乜位嚟嘅，佢嗰啲 lock 係咁嘅，原來佢原裝咧係有個箭嘴嘅，其實即係呢個係箭嘴嚟嘅。哦，係啊，佢原裝係咁嘅。係啊。咦，咁你呢部可能仲舊過我嗰部喎，我嗰部就冇咁正啦。哦，係咩？係啊，你呢部仲要係白色，咁係啦，呢個色可能仲再舊啲添啊。即係最多嘅時候咧，就係你喺度，你同佢玩，即係你玩緊啊嘛。你喺度撩啊，你喺度亂咁玩啊，亂咁撩啊。嗰陣時候嗰個 interaction 再勁啲，我覺得。即係你點樣同佢有啲掣喺度喐啊？佢點樣令到你點樣會整到嗰啲聲啊？我覺得嗰個係好嚴重。喂，嗱，我哋見到除咗木咧，有一部好嘢喎，MS-20喎。呢部係啊，呢部 vintage 啊，唔係新，唔係 Meizu 㗎。正喎。呢部都好早期買啦，我喺日本買嘅，喺 5G 買嘅。哦，5G 大家都知啦。最出名嘅原宿，我哋細個去日本一落機就要去嘅一個地方。係而家日日都要去，唔好細個。我轉頭去東京都要去。一路就係哇，嗰個係我哋做 synthesizer 電子音樂嘅天堂啦。絕對係。咁啊，我好早期嘅好似第一次去日本嘅嗰陣時就已經搬呢部嘢翻嚟嘅，寄翻嚟嗰陣時仲有。但係你嗰陣都係講緊2000年後。2000年後㗎，係啊。其實咁已經好紅啦，因為有啲 trip hop 樂隊都用得好。係 Portishead 已經見到佢用咁樣㗎啦，係啊，所以就同埋 Go Flap 又係用得好好係佢直頭擺埋個 vocal 落去。係Go Flap 用到登峰造極啦，簡直係。係啊，好犀利啊！呢部有冇用過落啲咩歌度啊？記得嘅。
我用好多啊，因為佢好易用啊呢個，穩定係咪？穩定係啊。但係有冇 modify 到 MIDI 啊？呢個冇。哦，咁啊用翻 CV，用翻 CV 同埋彈啦，呢個主要係同埋彈。哦，咁啊係，有啲可能啲拉彈咗佢算啦。可能個味道仲比較人性啲。正。呢部咪就係做 show 咯，做明嗰個 show，自己整其實係一個 controller 嚟嘅，呢個就係嗰啲 MIDI keyboard 嚟嘅。呢個 case 咧係自己砌個 model 啫，揾啲亞加力叫亞加力廠幫我整個咁嘅 case，整晒即係拆開晒嗰啲pitch wheel 啊 modulation 出嚟啊咁啊砌翻晒啲嘢上去咁。哇！好舞台喎呢個。變成咩嘅一個呢部啊？呢部好嘢啊！呢部我都好中意。話咯 Wolves 喎，又係英國嘢喎。喂，你好捧英國場喎。好中意係啊！我中意歐洲琴啊，真係。呢部我最近先同啲 friend 講緊，即係其實就唔係好貴嘅，係即係相對頭先你嗰啲，冇錯，即係因為 digital 啊嘛，係啦，2600啊，mini moog啊，呢部算係真係而家難得嘅平嘢，10,000零蚊咯，我諗依家買嘛，係咪啊？唔知係咪咧？可能係啊，即係千零磅都可能揾到。如果幾百磅可能都仲揾到，但係可能 condition 唔好。喂，呢部如果冇記錯 ，Chemical Brothers 都有，係。呢部嗱呢部係 digital 啦，係，但係佢係好惡嘅呢個聲，好惡嘅呢部聲。其實 digital 係個oscillator 啫 ，oscillator 係，但係 filter 都係 analog 㗎嘛，係應該係。咁所以佢可以仲有啲 warm 嘅聲喺度㗎嘛。咁但係你覺得呢部都係 mono 啦，首先 mono 又係用嚟做啲 lead 啊 effect，lead 同埋係 effect 都幾得意。佢有一個我記得有一個嘢咧，係好似 sample and hold 咁樣嘅嘢嘅。呢個咯 repeat 咯。佢個 input generator 咧有個 repeat 嘅，就係類似 sample and hold 咁啦，係咁重複一個嘢，咁啊好有趣嘅呢個係佢嘅特色嚟嘅。呢個就可以真係現場扭嘅。係啊，扭嘅變化好多嘢。呢個嗰陣時咧其實唔知講唔講得嘅咧，都應該講得啩。港台唔要嘅。呢部係 Tascam 嚟㗎。呢部係 Tascam 嚟嘅。Model 20。阿肥仔明話我知嘅。肥仔明咧肥仔明自己都立咗一兩部，即係打鼓同埋打鼓肥仔明。佢下嘅肥仔明。係啦，冇下嘅肥仔明。佢就嗰陣時好耐之前啦，當然係。佢好似喺港台做過咁，佢話港台有呢啲唔要啊，佢自己立咗部16 track，跟住有部2 track 葉望我要唔要？哇，梗係要啦。喂，而家有啲人特登買嚟過帶嘅聽翻啲歌喎，同埋攞嚟做 effect 喎，係咪啊？做 effect 係我就係想去攞嚟做 effect 嘅，因為佢咁樣轉下搞下，其實幾有趣噶嘛，呢啲嘢好難。咁我哋睇下，咦，哇！呢部我以前都有㗎，賣咗啊，真係後悔啦。呢個Space Echo 係啊，501。501其實佢係Chorus Echo 啦，係之後嘅版本啦。如果 Space Echo 應該201啦，但係呢部就好聲啲嘅，同埋我冇比較過，係咩好聲啲嘅？好聲啲嘅嚇，即係靚啲嘅 ，Hi-Fi 啲咯，呢部 Hi-Fi 好多，係啦。同埋有 chorus 有嗰部都可以勉強教到少少 chorus 哦。同呢個有一個好特別嘅生岸生。係啊，即係而家好興嗰啲 looper。就話又係嗰隻歌啦，又係攞命舞啦。嗰期係即係用好多呢啲嘅。你如果大家留意到咧，攞命舞最尾咧明哥個人聲咧喺度救命咁啊，有啲 pitch 喺度慢慢transpose 咁樣，就係用呢個做嘅。即係喺度扭佢個frequency 咯，即係係咯，扭佢 timing 咯，跟住就會個 pitch 就喺度轉嘅。咁啊就用呢樣嘢嚟到整咗個 effect。Eurorack 嗰陣時候就開始大家開始有啦，咁我又幾好玩喎，咁就同埋方便咯，即係同埋真係穩定好多嘅，即係呢啲新嘢。咁就嗰陣時玩好多咯，依家就都少玩嘅。有冇攞嚟做歌啊？有出 show 多，其實呢壇嘢，因為我好中意呢個 Ripples 呢個 filter 啦，我好中意呢個牌子執鬼咗啦，而家係我好中意呢個牌子嘅 Mutable 咁我好中意呢個 filter 啦，同埋呢個 oscillator 都正嘅。多謝你先啊，機長。好啊 ，thank you。我哋希望下次再有機會咧，就又嚟搞下你。好啊。又可以睇下大家有咩問題想問啊，或者有咩意見啊，隨便俾我哋啊。好啊。跟住我哋希望再同你傾個偈。好啊。多謝。Thank you。